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今日其實想分享下咧地底王嘅倍速，究竟佢放喺二速嘅時候咧，會唔會對整個戰局有幫助呢？見到而家速度咧係634，唔係話好高，但係至少要比對手嗰隻地底王快。咁我嘅總戰力咧其實就過咗6億嘅，亦都係潛伏玩家，但係地底王咧就只有4600萬嘅血量啦。其實我啲坦克角色咧係應該過5000萬嘅啲血量，但係咧因為我裝咗好多免傷率啦、低速免傷，咁始終雖然佢係二速，但佢一定比有提速角色嗰一排慢嘅。我抵抗都裝咗好多啦，去到289。而家挑戰下6億戰力嘅機械豬先，咁其實佢個戰力都好似高過我咯。咁呢一場呢，其實我係想睇下我自己隻地底王比對方快嘅時候有冇幫助咯，對整個戰局。其實呢個戰局呢，結論呢係有幫助嘅。見到佢對方個吹雪呢係俾我開場暈完咗嘅，一陣間因為我隻地底王呢係先手，所以呢，佢係再令到佢嗰個吹雪暈多一次，令到佢頭2 round 呢都出唔到手嘅。然之後呢，佢隻地底王先至暈咗我嗰隻地底王。你諗下，如果佢出手先，咁我隻地底王就出唔到手，而佢隻吹雪呢，就有機會第2回合可以出翻手打我。見到啱啱解咗暈嘅吹雪呢，又俾我隻地底王暈咗啦。然後機械豬呢，隻地底王又暈咗我隻地底王，所以隻地底王比對方快係幾咁重要。唔使高，因為其實 around 634頭先我呢個速度呢，就應該比對方快噶啦。但係你要放棄一啲血量啊、效果抵抗等等嘅有質量嘅嘢啦，咁你自己考慮啦。其實唔放都得嘅，因為其實佢隻地底王係未必暈到你本身自己嗰隻地底王，所以都有機會出到手嘅，所以唔係話必要去做呢一個動作嘅，純粹個人喜好咁睇下自己適合自己嘅隊伍同埋配速就可以啦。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我就將地底王提升個速度去到比對方隻地底王快嘅。喺呢一場嚟講，對個戰局係絕對有幫助，因為令到佢隻吹雪2個回合都出唔到手嘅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個 channel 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